好，而家介紹翻海康 HVR 即係嘅錄影 backup USB 嘅方法。咁就 playback 啦，咁當然一定要揾到真係有 USB 入邊嘅資料，hard disk 入邊有嘅資料咯。咁 playback 之後咧，就去翻個畫面，放大畫面咧一格備份。咁下邊呢度咧有個移個滑鼠去畫面嗰度，就會見得到咧，呢度有個鉸剪。跟住佢問你時間開始至會停止，唔會無限量㗎。咁部機亦都唔知道你幾時要邊啲唔要啊。咁啊俾時間佢開同埋停。OK 咗之後儲存。跟住咧佢又問你啦，係咪淨係要 file 定係要個播放器？咁要 file 咁啊確定。跟住咧佢又彈咗一紮資料出嚟嘅，即係嗰段時間內嗰啲資料。咁如果啱嘅時候就剔咗佢咯。咁咪揀翻你嗰個 USB drive 嗰個方向咯，嗰個 path 咯，跟住就咁撳。呢度就儲存空間一定要足夠啦，儲存空間唔足夠咁佢都唔會抄得到翻到落去。如果冇問題就撳儲存。咁大概應該係時間應該係1/4到啦。咁樣我100% OK。跟住就生成咗呢個。呢個係個 USB 嗰個片，咁佢呢度可以 playback 翻出嚟，睇翻資料。